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雪糕，你係邊個啊？好。佢上條片係一個地方嘅，佢係一個地方叫對水敏感，今次就叫蘇俊宇好。點樣都要開個玩笑先開始。呢種遊戲其實根本唔使跳。你到邊一度啦，蘇俊宇？第18關。嚇？What the fuck？合作遊戲嚟㗎喎，唔係咩？你講嘅。我見到佢啦。大笨象、豬、馬騮。喂，我明明個 sensor 冇問題，我都見唔到你啦。OK。我係咪入嚟啊？你入錯遊戲啊 ？What？ 係你入錯遊戲係嘛？我哋兩個都入錯遊戲。你知唔知我哋嘥咗1分鐘啊？入呢度。入呢度兩個人。我 W 掣壞咗。我錯嗰度先啦。W。低個行。哇！哎呀！barbecue。我哋一齊行啦。喂，要4個人喎，邊鬼？救命啊 ！OK。打敗啊！Yeah， 大家一齊合。喂，我 W 掣出問題啊！哎呀 ，W 掣係咁出問題啊！喂，呢個明明就唔係雙人 lobby，呢個4人 lobby 嚟嘅喎。入嚟啊！2個人就得㗎啦。我 W 掣出問題啊！哎呀 ，W 掣好垃圾 ，W 掣好垃圾 ，W 掣好垃圾。我想掹走咗個 W 掣。有個垃圾 W 掣。我有得嘅。我推佢落街咁衰啊！跳上我個頭啊！我做藍色。
做綠色。我要貼上你個頭喎呢個，我要貼上你個頭啊！喂！我係咪哎好啦，我同哎呀，你咁啊？哎呀，我W掣成日出問題，唔可以咁。跳！哎呀 W 掣啊！speed one！你死我都要死㗎啦！我好憎個 W 掣啊！過咗3分鐘，我哋第一關都未過，因為就係個 W 掣時，唉，我都要死。係個 W 掣同埋佢哋嗰啲人咯。你咯，係，咪過住，咪過住啊！W 掣啊！OK， go。我而家選擇用乜嘢？哎呀，好難啊！用嗰個箭嘴。哇，其實自己一個啦。我就喺後面準備嚇佢哋。哇！你見唔見到啱啱跳咗幾個啊？喂，我都要試下，我要夾死自己。你見唔見到我啱啱飛咗上嚟？見到。攤一陣先，我等個 W 掣。冷卻。邊個衰佬？我今次做綠色，我今次做藍色。等先，等我個 W 掣 ，OK。OK。C 係坐下。贏咗！我要試下飛嘅感覺，啪！而家你明白點玩啦？我明白啦，我個 W 掣要小心啲。我要等我個 W 掣過咗再嚟。你要撳住，跟住我等我個 W，OK。你哋上隔離。我哋就要就跳。跟住你就要嚟我嗰度。No way！ 你 lift 咗你 lift 咗我就要。可憐，連航下機都冇咁可憐。喵！點解我哋玩個合作關卡都可以玩咁耐？因為你呢個係我個個關卡都玩過，所以我先識玩。慢慢嚟，唔使急。你跳紅色，你跳佢哋直線。左跳。哎呀！左跳。呢個咁簡單嘅呢關，呢個好簡單啫。就呢個。係兩人一齊幹。Go！係啊，要有時間嘅，原來少啊。我哋跟住你要跳呢度。一齊，喂，我做咩啊 ？OK。OK。
跟住我跳上你個頭。啊！卡住咗啊！卡住咗！卡住咗啊！我卡住咗啊！失敗之中嘅失敗啊！OK， 踩咯。跳上個頭，跳上個頭。Go！打打打打。啊！啊！都係我嘅錯。Go！呢度有時限制，我個 W 壞咗，太衰啦。啊！你跳啊！頂你上，頂唔到你上去。太慢。頂得太慢啦，頂遲咗。喂！我啱啱點樣跳上去㗎？係我做嗰個 B 先，我做。哦！有冇少少。小心啲。好難我都。我冇可能再失敗㗎啦。好，配緊音啊！你去買最後個石頭先上。啱啦 ，yes。會。你揈緊嘅時候，我冇得揈㗎喎。Okay。啊！媽媽咪啊！你死咗啊？係。No！ No！ 呢關真係好難。呢關 OK 啦，我以前玩過㗎啦。Go！ 唉，唔好玩啦，好難玩啊！繼續啦，容易㗎啦，我得㗎。唔得啊！我覺得 W 掣唔得啊！我想換手機玩啊，但我一定要拍片啊。我跳啦！No， 唔夠時間啦。Oh no！我 W 掣好唔穩定。我最後1秒喎。你去先。我企喺度安全啲。撐，車啦！心靜。OK， 我哋行。去啊！開紅色。我哋應該就要去到呢度，跟住我就要轉藍色，你要轉紅色。好嘅，等我 W 掣，靜一靜先。OK， 靜咗啦，我個 W 掣。跟住到咗呢度之後，我就應該要咁樣行啱。但你就要行第二邊紅色嗰邊。等我 W 掣靜一靜。OK， 跟住就跑。哇！我贏咗，你冇贏。我可唔可以出返去啊？應該得嘅，你後面咪個藍色嘢嘅。唔係啊，嗰個速度線圈。唔係啊，你贏咗我冇贏，我係看唔到。